我哋喺呢個站搭去要50幾分鐘，要搭57個站。話咁快，我哋已經到咗 Seven Sisters 啦。咁我哋而家行去嗰個崖嗰度。Seven Sisters Cliff 咧就係位於英國東南部嘅一個著名景點，佢就喺 Brighton 附近嘅咋。呢度係一個自然保護區，有好靚嘅峭壁風景。遊客嚟呢度除咗可以睇風景之外咧，可以行山同埋野餐都得嘅。所以如果係假期咧，呢度好多人嚟玩噶。跟住佢哋嗰個路徑行，我要同佢上去嗰度行。Morning。嗰度有羊喎，其實嗰度咯，係啊。大家喺睇緊啲靚景嘅時候咧，記得撳 subscribe 啊，仲要撳埋個鐘仔，咁下次有片咧就可以即刻睇啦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，風景真係。有啲彎彎曲曲嘅河咧喺呢邊啊。哇！如果帶隻直立板喺度玩呢度正，但好似直情有個人喺度玩緊添啊！有個人喺度玩緊直立板啊！哇！好正啊！嗰個人喺度玩直立板，又冇浪，又彎彎曲曲，風景又靚。揾次可以睇下點樣可以搞到塊直立板佢。Google Map 咧就話我哋頭先喺入口嗰度行過去 Seven Sisters Cliff 咧，大概40分鐘就到㗎啦。咁應該過埋呢個山頭㗎。隔一陣就有呢啲圍欄㗎，應該係可能攔住啲牛啊，唔俾佢行。頭先一入嚟就一路咁樣上，一路咁樣上，而家開始一路落翻去行，應該行翻去海岸線嗰邊。哇！前面有堆牛。跟住呢度有啲烏鴉咁嘅嘢，但係咧前面呢度咧係有一堆兔仔喺度㗎，靜靜雞行過去睇下影到。唔好帶啲狗過去住咯，再睇下先。但係佢哋好警覺性好高喎。好似有啲窿。
哎呀，有個窿㗎，佢仲有個窿匿埋咗㗎呢度。你見到我？啊，呢度有啲跑得好快啊！誒，係啊，呢度有個窿啊！匿埋咗喺呢個窿裏邊啊！頭先離遠都見到㗎。喺呢度又有個好大嘅窿，應該都係佢哋啲屋企嚟嘅。佢一行過嚟就唔見晒啦。我而家試下行翻開先，睇下仲見唔見到？呢度又有呢啲窿啊！其實佢哋啲屋企嚟㗎，哇，好深㗎喎！我行開咗呢，到而家都未有一隻兔仔出返嚟，可能佢仲聽到我啲腳步聲。好啦，唔打攪佢哋啦。我哋而家行去睇下啲啡色牛先，你睇呢啲牛究竟係我哋食定係揸奶嘅呢？成堆牛頸脊喺度。我哋又要經過一個呢啲。We have cow on the park. Please close gate behind you. 牛就唔驚我哋啦。Hello， 牛牛，有冇去過潮汕啊？你千祈唔好去潮汕啊，知唔知啊？佢哋個隻耳都有個 number 㗎。呢度啲牛多毛過香港嗰啲。The beach 500 meter， 佢喺呢邊行。前面嗰度咧，一粒一粒咧係啲羊。嗰度唔喐嘅，但係咧應該佢係食緊草。行多陣咧，應該就做到嗰個崖邊嘅啦，因為已經聞到啲海水味啦。嗰個白色個崖喺嗰邊，應該我哋行呢度，跟住去向右邊就係。望到海邊啦！好啦，我哋終於到達咗我哋嘅目的地啦，七姊妹崖啊！哇！呢度全部都係呢啲碎石春，白色嘅喎，個崖係，行近啲睇下先。如果潮漲嘅時候咧，啲海水係到呢度嘅，因為有水槽喺度。呢條河喺山上邊流落嚟嘅。哇！冰凍啊！啲海藻。由於今日我哋嘅行程實在太緊湊啦，所以上晝喺 Seven Sisters Cliff 嘅行程咧就到呢一度啦。我哋而家咧就要返去準備夜晚露營嘅嘢啦。好啦，呢啲就係我哋2日1夜露營嘅食品啦。而家已經喺Mawson買晒我哋要食嘅食材啦。咁我哋呢2日1夜嘅露營就而家出發。Hi。哇！啲狗齊晒啦嘛？
好啦，我哋已經上咗車啦，出發去我哋嘅目的地。哇！終於落咗 Uber 啦，嗰個 postal code 係完全錯嘅，所以司機咧載咗我哋行前又行後，最尾都話：唔得啦，我要接咗第啲單啊，所以要係啊，剩咗5磅啊，5磅 tips 俾個司機，跟住我哋就要自己行一段路嚟，應該啱㗎呢次。見到啦，我終於到啦。人哋見到我哋，咦？點解呢班友行嚟嘅？點解呢班人仲要拖喼嘅我哋？好，咁而家我哋去起咗個營先。呢個係 Coleman 嗰隻係開遮嗰隻嚟嘅喎，正喎，好似好簡單咁喎。就係咁樣㗎，有冇地隻㗎佢？係睇翻 Death Life 重溫，係啊。係啦。哦，跟住你頭先係咁嘅。係啦，就咁樣咯，係啊。就咁啦。我就係諗住去呢個方面。超方便，呢個你平時帶去西九嗰啲都得咯。啱啊！呢度一個交叉嘛，有冇分？應該係咁樣嘅，唔使打交叉嘅。我哋俾以往嘅經驗蒙蔽咗，應該就咁嘅啫。長度一唔一樣先？咁樣嘅啫，應該。長度一唔一樣先？對翻門口。前面嘅門口。個形大致上就係咁樣樣啦。今晚我就一個人瞓呢個 Coleman 單人營，跟住3個女仔就瞓呢邊。呢啲 gear 全部都係佢哋帶嚟嘅，因為我啲家當都仲係喺個海度 ship 緊過嚟嘅，咁所以我根本上係冇貢獻。係，全部嘢喺香港帶嚟嘅，太熱愛露營啦。香港啲硬膠蛋而家過嚟1磅，試一試佢。我要朱叻，又想要玩具，嘅心情好玩嘅嘢，3樣咁多。1磅一粒啊！1磅。但係裏邊有冇玩具啊？唔知啦，而家嚟有嘛話明。重點係個玩具。滿足3個願望，我要。耶！係以前嗰個啊，點解冇聲㗎？淋咗咧，因為唔係潮咗。咗。好啦，而家第一關過咗啦，有成粒蛋拍連玩具拍，搞到香港全部嘅硬膠蛋都冇晒。而家第一關過咗啦，有朱古力嘅，究竟有冇玩具咧？咁裏邊係咪實心嘅咧？冇聲喎。兜住。有個黃喎。好大過以前喎，以前係白色喎。咦？已經唔食啊？掉咗啊？唔係，呢個胎兒，呢個胎兒出咗嚟。熟咗咯喎，呢個已經。開黃，我驚跌咗落地啫，擺度先。哦，唔同咗啦，個樣都已經。可能 UK 唔同啲。我試啦。呢個唔係食膠咁樣㗎。都係嗰啲蛋殼。你食咩啊？食草啊？哦，有嚿車砌啊！真係有玩具喎。哇，係以前嗰啲啊，呢個仲 keep 到喎，都冇乜點砌喎。但係以前呢個係
其實係3樣嘢拍埋嘅啫喎，我見到。都要睇小紅書喎呢個，要靠你啦！呢個面試前點拍啊？邊個先啊？呢個相片係咪？咁係嘛？佢喎，你坐住狗搭火車翻嚟。真係咁？喂，你當呢個 Toyota 啦，你拍啊！即係如果變翻正常咧，咧嗰個佢個型係吹氣，就係咁啦。吹氣5角形，跟住收翻埋。車尾箱就自己界上自己放。1 hour later. 哇！塞住咗2個鼻哥窿啊！而家我哋4個都嗱，哇！講嘢講唔清楚。嗱，食完我哋要入去營度避寒啊！好凍啊！而家8度啊，feel like 2度。-8度喎，所以我哋而家要食咩啊？公仔麵。我哋食煲仔麵嘅時候，幻想佢係一個羊腩煲。唔使幻想啦，有嗰塊肉喺度，你擺落去食酥。出前一定香港大過嚟。格仔唔係 sponsor。我哋就係咁過咗一晚啦，佢哋仲話凍到差啲要叫十字車啊！所以喺英國露營真係要注意日夜溫差。最後等我用1分鐘帶大家行下呢個 campsite啊！食完早餐，大家就喺度曬太陽啦。呢啲就揸架 van 過嚟。呢兩個就揸架 van 仔嚟，上面有得開嗰個嘢。幾有型嘅呢啲，通常佢哋呢啲都係大型嘅啦，用。跟住好遠嗰度就係廁所啦、洗滌區同埋沖涼嘅地方嚟。不過咁凍都冇人沖涼。好啦，今次條片就到呢度啦。我知道條片今次真係好長啊，希望你哋睇得晒啦。咁睇完呢條片之後呢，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呢條片啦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